呢一個機緣嚟了解下凡人仲係咪咁愚昧無知，抑或有所進步？聽觀音大士講嘢，真係聽出耳油。舒服，舒服。大士，呢個小主借住為人間抱不平為藉口，以下凡上車。你唔好亂講言咯。大士自有分數嘅。項龍，你做咁多嘢，目的何在啊？我只係想呢班自以為高高在上嘅神仙，能夠真真正正咁體驗一下啲凡人。因為佢哋一世人只得區幾廿年命，唔好話做咗一兩次錯事就翻唔到身。因為細佬我相信，無論佢哋幾蠢幾無知，幾惡幾抵死都好，始終都係，即係都係咩啊？都係乜嘢啊？即係個意思即係都係人間有情，係咪啊，項龍？係，就係呢樣。